哇！終於食飯啦，樓上。唔係正常裝修佬，唔係12點前已經出咗去食飯咩？或者搭正12點出去食飯？做呢套嘢，做呢套嘢佢一啲聲都冇啊！虧心事啊！由虧心事開始就冇聲啊！哎呀，好慘啊！黑魚啊，真係由黃變紅，紅變黑，會唔會變綠嘅咧？即係好似樓上217單位咁，個窗口成日都照啲綠色燈。唔係聲問題啊！入到嚟呢個悉心準備嘅心理實驗室。心理實驗室。準備嘅心理實驗室。心裏有個謎難解難計。唉，識唔識唱啊？就算最後人生難測啊！人生難測啊！好似阿彭慕容咁啊！好啦，等我歡迎我哋今日嘅3位嘉賓，分別係 JB、Jessica 同埋 Carmody。咁我喺我隔離咧就註冊臨床心理學家張傳。要揾佢解一解樓上。哇！黑到咁嘅。我哋嘅耐性，我哋會唔會發脾氣？其實咧就係要睇你哋有冇一個燥底型人格嘅特質。成日卜卜聲，冇都變有啦，你係做愛咩？嗰種燥法咧，大家係唔同嘅。個 JB 咧更加多係嬲緊自己啦，會自己攬住個頭啦，喺度。Jessica 咧，我有話 JoJo 咁樣嘅，控制得好好，控制得好好嘅頭咧。動畫又 JoJo。個 tick 之後咧，你有一下咧係 JoJo，跟住砰砰砰砰拍咗佢嘅，有少少位咧係有啲咬牙切齒嘅。你預備嗰個位就可以睇到啲啲唔多嘅。Carmody 咧開頭就係繼續喺度轉啦，本身覺得幾好玩，跟住玩下唔好玩，開始唔好玩啦。之後咧就開始見到嗰啲咧，你捉住啲同埋一 off cam 開頭嘅笑容咧，即刻收晒。因為我開始要背咯，我就變咗我都唔想自己有錯。當你以為 off cam 玩到冇興趣啊，你嗰種嘅表達嘅情緒咧，會捉住佢喺度。同埋有啲小動作，即係啱啱坐梳化啦，你嗰個大陸嗰個距離啊，同人哋咧有零舍闊嘅，同周圍嘅嘢咧係冇聯繫。咁搞笑，平時如果一到點幾就砰砰聲㗎啦。我就算知道晒成個實驗，但我頭先我係想喐手導演㗎啦。我好想嘈，但係又唔可以嘈出嚟啊嘛。係咯，見到佢開始喺度唔知又唔專心。